我而家單獨俾一個電，我唔跟主板，我要知道我哋後邊嗰幾個掣，嗰幾個水閥好唔好嘅。咁我而家單獨俾個電佢，如果聽到嗒聲嘅話咧，代表我哋幾個閥係好嘅，只係主板上面嘅呢幾個部分出咗問題啦。我哋而家俾電佢，聽到未？嗱，第二個都好嘅，第三個見到未？再嚟多次，第一個嗒嗒嗒嗰啲聲聽唔聽到？嗒代表打開咗，係啊，睇到未？第二個、第三個，係啦。你而家見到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喺呢條線後邊嘅呢啲零件全部係好嘅，但係而家壞就係壞呢塊板，壞咗塊板嘅話就係呢幾個部分出咗問題，所以導致到佢好多情況都冇辦法出蒸氣啊、噴熱水啊，都係呢塊板嘅故障。